冇準備啲咩禮物俾佢啊？有啊，但我唔知點送俾佢咯，我同佢都唔熟。咁點解你唔揾呢陣幫手咧？佢哋有個代送禮物服務喎。真係㗎？咁我今次真係靠晒 Legend 啦！請問係咪有代送服務啊？係啊，你想送俾邊個？我想送俾小姐麻煩，請你送手。哇，好靚喎！邊個送俾我㗎？咦係喎，仲有份信唔記得俾你添。但我唔識佢嘅喎。喂，你知唔知點解請神成日要我哋5點之前走啊？我唔知喎，點解嘅？咦，做咩熄咗燈嘅？人呢？起身，起身，起身！點解鎖咗嘅？不如講中文啦。我想去玩個遊戲，你有1個鐘去離開學校。完。歡迎大家收睇新聞，我哋嘅節目主持人今日帶大家嚟到新學年呢個籃球場度，介紹俾大家 Legend 有啲乜嘢可以借俾大家。有籃球啦、閃避球、足球，仲有梗係唔少得嘅拍球啦。打完波成身汗，我哋有紙巾借；嫌麻煩，我哋有止汗劑。真係爽，冇得頂！又翻到嚟辛亥快訊啦！如果大家對球類活動冇興趣，唔緊要，我哋呢陣仲有好多奇類活動借俾大家，有康樂棋、五子棋，就連大富翁啊都有2款啊！真係多到你唔信㗎！今日嘅節目係嚟到呢度完，邊有咁易完啦？同學，做乜揾 Legend 借咧？藍濕咗唔緊要，有 Legend 借風筒俾你咪得咯。Legend 咁多選擇，仲唔投 Legend？唔係一齊玩大富翁嗎？哇！請問呢副大風邊度嚟㗎？梗係問 Legend 借㗎啦。我問 Legend 借一盒大富翁，但冇人同我玩。你唔知 Legend 有陪玩服務嘅咩？咁你哋唔使當值嘅咩？只要我哋當值人數超過3個以上，就會有人陪你玩㗎啦。哦，咁我唔使驚，以後讀到冇朋友啦。